見到塊樹葉啊，弊！小謙仔，過嚟啊！揾嗰個通道你最中意㗎。佢覺得嗰三塊樹葉係佢嘅障礙物嚟嘅，老公。你喺邊度啊？小謙，過嚟啊！即刻想揾嘢扶啊！哎呦哎呦！上得。哇，幾快起晒！佢起身嗰下好笑，個籮柚扭。佢起身嗰時個籮柚扭。小謙仔啊，我哋玩呢個，爸爸帶玩呢個，佢好中意玩呢個嘅。玩呢個啊！你抱佢入去啊！小謙，自己爬入去。媽媽喺呢度，小謙仔你好嘛？喂，你好嘛？爸爸呢？媽媽呢？調轉個屎忽咧。喂，我喺度啊！你見唔見到媽媽啊？